次嘅其中又係介紹翻自己先嘅。係。1、2、3。係，你好，我係李曉文，你可以叫我李小姐啦，又可以叫我做 Kayla。咁我喺華人服務中心裏邊咧，係喺心理輔導科裏邊做一個心理輔導員嘅。咁聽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知，咁你有冇一啲好難忘嘅故事，或者你一啲即係 case 咧，你曾經做過，你好想分享俾我哋知道？係。我有一位客人啦，佢就係喺屋企裏邊係照顧佢自己嘅一個小朋友。呢個小朋友咧，其實都已經唔係小朋友，佢係患有自閉症嘅。咁然後呢位客人咧，佢係因為長期喺屋企照顧自己嘅小朋友，然後當呢個小朋友已經唔再係小朋友嘅時候咧，仲存在住好大嘅挑戰性啦，因為係一個自閉症嘅孩子，咁喺表達語言方面啊、社交方面，呢個細路仔都係對屋企人嘅一個挑戰。咁呢個客人咧，慢慢咧就會對自己冇咗信心啊，覺得自己冇辦法照顧好小朋友，唔單止，然後仲會有一啲自責啊、自卑啊，同埋會覺得對生活已經冇乜意義，咁就同先生一齊嚟尋求幫助。咁然後咧，通過同佢傾偈之後咧，發現原來呢位客人係有好嚴重嘅焦慮症。咁然後我哋就會用一啲介紹一啲方法俾佢啦，解釋俾佢聽點解喺佢背後出現啲心理上面嘅影響，會影響到佢而家嘅身體上面嘅反應，點解佢會有咁樣嘅感覺，咁點解佢個情況而家會係咁樣。咁等佢自己明白之後咧，佢慢慢就會有信心去自己去面對啊，同埋自己去調整啊。咁通過練習啦，俾一啲方法去練習，返屋企嘗試去練習一下，我哋教佢一啲方法啦。咁慢慢之後，佢會覺得自己個症狀冇咗啊，同埋自己嘅信心會大咗。咁同屋企人相處又慢慢又會好咗。再面對返自己嘅細路仔嘅時候，就唔會覺得係一種負擔，唔會覺得係一個自責。咁對呢個客人嚟講，佢個情緒變化咗啦。咁屋企人嘅相處又會好咗啦，再加上對自己小朋友嗰個接受程度又會大咗，所以其實都幾開心。後嚟呢個客人仲會寫咗封信嚟話多謝晒，好我哋嚟咗呢度之後咧，可以即係幫助到啦咁樣，所以而家好開心啦。你覺得即係我哋亞洲人啦，都係比較好將自己嘅問題係收埋啦，即係唔好 open 咁樣去同佢哋分享啦。咁你覺得好似處理呢啲個案嘅時候咧，對你嚟講會唔會係一個挑戰咧？都會㗎，有啲客人咧，佢哋會係好擔心其他人會點樣睇佢哋啊，覺得你嚟揾佢哋，梗係精神有問題㗎啦。即係一個咁樣嘅傳統嘅觀念，覺得我嚟見呢啲係一啲精神有問題㗎啦，即係黐線㗎啦咁樣，所以好多客人都會唔係好夠膽去面對，然後咧佢哋會覺得有啲羞愧啊，有啲尷尬啊，咁佢哋唔係好願意話主動咁樣上嚟尋求幫助咯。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咁你點樣去引導或者去鼓勵佢哋去將呢件事去講出嚟，或者可能有時候我知道年紀大啲嘅老人家啦，就更加收埋自己啦，咁樣可能即係你哋點樣會去幫助佢哋身邊嘅親人或者仔女去令到佢哋嘅即係長輩願意去揾你哋尋求協助咧？呢個咧我哋通常咧，我哋都會係唔會話好主動咁樣去申請其他人會嚟見我哋，但係通常我哋會係通過一啲活動啊，譬如一啲舉辦一啲活動、一啲講座啊，咁
譬如好似今日咁樣，有啲老人家活動嘅時候，我哋會上嚟講一啲同心理健康有關嘅講座啊。咁希望佢哋聽咗之後咧，發現原來呢個好似同我平時出現嘅症狀會有啲相似喎。咁或者我會有興趣上嚟睇下，究竟係咪同自己有關係咧？咁樣想了解多啲咧，咁佢哋會自己主動嚟揾我哋咁樣咯。咁主要你啲客人係咪主要係針對老人家，定係話所有嘅年齡層？通常我哋嘅部門咧係面對年長嘅長者啦，同埋佢哋語言方面係有障礙啦。譬如喺外邊佢哋揾唔到適合嘅諮詢者，譬如諮詢者只能講英文啊，咁佢哋係冇辦法溝通，或者雖然有翻譯，但係佢亦都好難去表達到佢自己想講嘅嘢，或者翻譯過嚟之後可能變咗第二個意思，咁變咗上通常我哋就會幫助係語言障礙嘅人士啦、長者啦，同埋我哋最多可以接受嘅年齡段係去到16歲以上，一般我哋係18歲嘅，咁但係都可以接受到16歲。係太細咧，基本上我哋個對象都係以年長嘅為主咯。即係老人家。老人家都有，成年啦，係啦，最少成年以上。咁你如果譬如話想好似你而家要宣揚一啲信息啦，即係或者鼓勵一啲可能尤其是係即係喺呢度居住嘅亞裔人士啦，即係咁譬如話你會有冇一啲嘅信息咧？你會想係即係分享俾佢哋咧，或者令到佢哋會對於呢一個program 更加了解咧？其實心理健康咧係一個好平常嘅一個我哋都好關心嘅方面嚟咯。其實心理健康就好似我哋平時嘅身體健康一樣，好似每一個人都會有機會感冒啊，會可能會有花粉症啊，咁好普遍嘅嚟講，好多人都會覺得感冒啦就要食啲藥啊，好快脆就會療癒啦。咁其實心理上邊亦都可以係一種用心理嘅健康可以去形容你自己嘅身體健康一樣咁重要。當你嘅身體健康嘅時候，你嘅心理未必會都會同樣健康，或者有時情緒會影響到身體嘅唔健康，身體嘅唔健康亦都會係影響到心理上面嘅唔健康。但係好多人就會誤解咗心理健康就同精神病會有關係，但係心理健康就好似感冒咳嗽咁平常嘅一件事嚟嘅。當我哋心理健康方面係改善咗嘅時候，身體都會同樣會有幫助嘅。有呢件事咁同埋另外我就想問下你哋覺得即係好似透過一啲即係 community 啦，即係社區嘅活動啊，咁你覺得對於你嘅客人、你嘅 client 嚟講有幾大嘅幫助咧？社區活動？我覺得社區活動係比較好嘅一個同外界接觸嘅方法啦。譬如老人家啦，打個比喻，我哋接觸嘅最多就係老人家啦。咁好多老人家咧，佢哋會係多數都會喺屋企啊，或者同屋企人一齊啊，咁然後佢哋嘅世界就只會限制喺屋企人同埋身邊自己嘅屋企個周圍附近環境，然後佢哋可能對外邊嘅世界都唔知道有好多，再加上係嚟到一個新環境嘅時候，佢哋可能缺乏咗個安全感啦，咁同埋缺乏咗一個氛圍啦。咁當佢哋行出嚟嘅時候咧，一個社區活動會提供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啊，咁佢哋會接觸到更加多嘅人啊，會了解到更加多嘅信息啊，咁樣亦都對佢哋嘅心理健康會係好大幫助嘅。因為當你接觸更加多嘅人嘅時候咧，你會了解到更加多嘅嘢啦。咁然後你會知道，原來出邊有咁樣嘅信息喎。原來呢度又有啲活動可以令到我好開心嘅喎。咁樣
咁其實對佢哋都幾好㗎。咁仲有一句，即係如果你可能要同一個即係鏡頭後邊嘅一啲即係朋友講啦，即係佢哋可能對華服務中心冇乜認識嘅，咁或者可能你想好似講一啲簡短嘅嘢，即係 welcome 佢哋，或者希望佢哋嚟服務中心嗰度認識多啲嘅，即係會講一啲即係 welcome 嘅説話，希望佢哋嚟中心咧。華人服務中心呢係一個好多年歷史嘅一個社區啦，社區嘅為華人服務嘅地方啦。咁喺中心裏邊呢，除咗有唔同語言嘅工作人員啦，有韓國文啊、越南文啊，或者係中文嘅，有普通話有廣州話嘅，唔同嘅同事佢哋都會講唔同嘅語言，所以當你需要有幫助嘅時候，亦都可以嘗試嚟了解一下中心會唔會可以提供服務俾你哋咯。可以啦，係嘛？OK。哦，OK。多謝你。我可唔可以寫翻你個名咧？即係我想 make sure 我寫下你個名係即係正確咁樣。係啊，可以將你個名寫喺呢度。哦，OK。OK， 呢個係 G。OK，你係邊度人？嚇？你係喺呢個係我嚇，唔係。呢個先係我。